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DSE Competence 嘅 Harvest 啊。咁咧嚟緊，我會想同大家開一個叫做記描書同埋議論文兩類嘅一個課程，免費去俾大家去睇，俾大家去學習一啲基本應試嘅要求嚇。咁咧，我喺2024年嘅 DSE 中文入面係拎到5星星。咁咧，希望係可以即係借呢個機會咧，係幫大家即係建立起一個思維體系又好，學下 skill 又好，去幫大家喺作文同埋即係整個中文入面咧係學到嘢啦，最緊要跟住提升到你嘅 grade 啦，咁我就會好滿足㗎。咁啊，好多謝大家收睇先。咁咧，呢度第一節想同大家去講記描書文類，OK？咁咧，記描書文類咧，有啲同學仔咧佢會搞唔清楚，咦，記描書咁係記敘啊定係抒情啊？係記敘定抒情？係啦，咁人哋好多時候都會講咩咧？譬如校服嘅自述，呢個係記敘文冇問題啊，因為校服自己講自己發生咗咩事啊嘛，咁當然係即係記述緊啲事啦。咁啊，校服嘅自述記敘文 OK。然後咧，2020年微笑以對呢個應該係抒情文啦，因為即係講緊啲咩樂觀嘅嘢㗎嘛，係咪？即係叫你係樂觀向上、積極嘅人生去表達你嘅價值觀咁樣，係咪？咁同學就會覺得係，可能呢個咧就為之記敘文啦，呢個咧就叫做抒情文啦咁樣。但係其實咧喺我呢個嘅概念啦，同埋我呢個 course 上面咧，希望大家係搞清楚一樣嘢。呢個世界上 DSE 嘅世界入面係冇獨立嘅記敘文，或者係冇獨立嘅抒情文，係啦，一切咧都係叫做記描書，一切文類咧都係需要有呢3個部件喺度嘅，係啦，除非你係一個好高手嘅同學啦，咁可能你會選擇淨係描跟住書咁樣。係啦，但係一般嚟講，想穩定咁樣奪得比較不錯嘅分數，咁咧我哋都係會做記述一段啦，即係有一 part 係攞嚟記述啦，跟住有啲 part 咧就融入咗啲描寫落去，跟住又有啲 part 咧又融入咗啲抒情落去，係啦，咁咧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咧遲啲咧會同大家講唔同嘅做法㗎，有啲同學咧會鍾意係。即係記少少事，同一段入面咧又做啲描寫，同一段入面又做啲抒情咁樣。有啲同學咧就鍾意係即係譬如記描咧就撈埋一齊講，跟住咧抒情咧就留到 last 最尾嗰啲反省嘅段落先去講，咁都冇問題嘅。係我個人咧就偏向於第一種啦，但係我認為兩個咧都係有佢自己可取嘅地方嘅。OK，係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去睇下記描書。記敘、描寫、抒情文，佢嘅特點同埋佢嘅要求係啦。好啦，咁咧有好多個名啦，當叫做記敘文先啦。OK，其實係記敘、描寫、抒情文，但係我當住佢叫做記敘文先啦。OK，叫呢個名啫，但係唔好搞錯。咁咧佢有嘅咧就係6個要素啦。咁啊好簡單，時地人事原因結果。OK，即係基本上係會有個線條喺度嘅，你要交代咗。呢度 setting 係咩？發生咗咩事？背景係咪？背景係啦，背景交代完之後咧，就會有件事。件事咧就冇可能係一成不變噶嘛，冇可能一條直線咁樣，亦都冇可能係咁樣跟住一條直線，咁樣係唔夠起伏啦。所以事情咧一定係有個原因，即係咧會有啲問題發生咗。OK，即係條線你當係咁樣嘅一開始。跟住突然間發生咗啲事，跟住後來再加劇，OK，跟住最後跌翻少少，但係再升喎可能，跟住後來唔知點樣演變，跟住最後咧先慢慢你透過各種嘅手法去解決，跟住咧先回歸去到平靜，係去翻原點。OK，呢個咧係我哋應該要呈現俾 marker 去睇到嘅嘢，就係要製造矛盾啦，就唔可以淨係一成不變咁樣平鋪直敍講件事出嚟啦。OK。好，咁咧，我哋攞條題目去做例子先啦。今日校服嘅自述啦，係啦。咁咧佢睇落好似齋係記敘文咁樣，咁啊其實唔係啦。大家知道，除咗記敘之外咧，仲有描寫嘅，係啦，即係要描述下件校服係點啊，跟住
佢身邊嘅環境係點啊，主人嘅樣係點啊之類都好。跟住抒情咧就係講以校服嘅角度去抒佢嘅情感啦。OK，咁所以咧係記描書係任何一個都唔可以甩嘅。校服嘅字術表面上好似齋叫你記，但係其實3樣都要齊啊。OK，各位同學記住呢個位咯。係啦，咁咧就係做到啲咩咧？個效果就係要擬人嘅視覺。OK，擬人好緊要呢度，去敘述校服同主人嘅故事，展現咧校園生活啦等等。OK，咁擬人視覺咧就係話，你唔可以咧淨係就咁講譬如件衫係污糟咗嘅，校服污糟咗，你就唔可以話我污糟咗咁樣，唔可以咁樣。OK，應該點做咧？就係譬如主人如果打波嘅時候將你係整污糟咗咧，你係應該講主人咧佢打波嘅時候咧令到我瘀青。OK，瘀青即係一種生動啲嘅語言去講，就唔係淨係話呢度黑咗一笪咁樣，咁啊瘀青啦，即係好似講到你係件校服，但係好似真係有生命咁樣嘅，咁就講到嗰種嘅細節嘅情感出嚟，展現到你身為校服嗰個視覺啦。OK，咁咧我哋做記描書。OK，記描書咧通常咧都係嗰幾種嘅問法嘅啫，問法即係問題會點樣去引導你咧？咁啊，譬如有時係個人經歷或者擬人視覺咁樣引導你啦。例如經歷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先明白到一心係我知己咁樣。咁呢個就好明顯叫你講一個個人經歷啦。OK，講一個個人經歷係啦。咁咧有時都會有咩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我發現咧要保持沉默啊等等，都係差唔多嘅做法嘅啫。咁亦都可以係擬人視覺嘅喎，擬人視覺咁即係好似校服呢個咁啦。你話校服嘅字術又得，跟住鉛筆嘅字術又得，咩都得係啦。總之咧就係你代入咗另外一個角色係啦，就係擬人嘅視覺去講翻出嚟。但係呢兩個咧，雖然佢哋唔同嘅地方係在於身份係唔同，雖然身份唔同，但係佢哋一樣嘅地方係都係要講件事出嚟，都係由頭到尾咁交代件事出嚟嘅俾大家睇嘅。OK，即係都係要好詳細嘅技術描寫啦，再加抒情。OK， 好啦，咁有時佢又會點樣引導我哋呢啲問題？第二啦，咁指定個句子俾我哋啦，呢一句話我哋記上一世咁樣。OK， 跟住叫我哋承接呢句咧就去講。OK， 咁咧我哋就成篇都係咁講呢句啦。OK， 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嘅講法嚟嘅。係啦，咁只需要注意嘅就係你要有劇情嘅，即係記敘啦，有記嘅，跟住有描嘅，亦都要有抒。OK，呢個好重要，齊嘅3樣嘢都要，就唔係話淨係話有時咧就即係媽媽係咁同我講話加油咁樣，跟住媽媽咧就咩時候都同我講加油㗎啦。咁咧你一定要係有，即係媽媽可能佢變老咗啊，好耐，跟住講下佢啲神態啊，跟住佢嘅外表啊等等，跟住情感咧就係你發現咧，雖然呢句説話係冇變過，但係咧歲月咧係催人老嘅，係啦，咁啊有情節啦，跟住有描寫啦，再有情感。OK，咁啊記描抒3樣齊晒佢，就唔好咧係即係得個講字啊，任何即係你漏咗任何一樣咧都唔係好齊全嘅，都唔建議嘅，應該係要3樣都齊晒。係啦，當然亦都冇離題啦。OK，咁啊最後咧亦都有一種係啦，呢個叫開放式嘅記敘啦，開放式嘅記敘就係譬如即係2019嘅題目2，即係咧如果而家嚟講咧應該係題目3嘅，應該係 Q3啊，因為點解2019嗰陣時係冇實用文㗎嘛，而家有㗎啦。咁啊第一題係實用文，第二題係記敘，第3題咪就係中間嗰題嘅開放題咯。係啦，咁咧我就即係用翻當年嘅題號啦，但係呢啲咧都係開放題，我直接用開放題嚟稱呼佢啦。OK，咁啊想想別人又得，係啦，想想別人就係引導你去做緊啲咩咧？就係從個詩歌咧係講出你要關愛人哋嘅主題，即係你唔可以淨係得一味咧係淨係得諗自己啦，你要諗下人哋係啦。又或者微笑以對，又係講啲心態價值觀嘅嘢。OK，呢度咧就係講幫人係快樂之本啊咁樣，跟住呢度咧就係講你要對所有嘢都樂觀啲啊咁樣，係講價值觀嘅意象聯想，即係可能俾幅圖你，陽光與陰影又好啊，跟住情感抒發又好，
總之係一啲比較概念化嘅嘢，跟住你要講出嚟，講到嗰個重點嘅概念。OK，呢個就係為之我哋嘅意象聯想或者情感抒發啦。咁呢三樣咧都可以係出現喺啲問題入面咧，係去提示我哋去點做嘅。但係走唔甩嘅咧就係三種都係需要記描書，三樣都要齊晒嘅。OK，係啦，咁呢個重點就喺呢度啦。好，咁好快咁 go through 下個基本嘅結構啊。咁咧頭兩段咧或者一段都好，咁咧引出個故事或者情感去吸引讀者。譬如必要嘅沉默。OK，遲啲會教大家點樣去開頭。咁咧即係求其講下啦，即係你可能見到啲嘢咧就諗起以前發生嗰啲事，係啦，可能就教精咗你就話要必要嘅沉默啊咁樣。跟住你係一嚟咧就要即刻講明個背景。嗱，起筆點題就係為之係啊，呢個就係叫起筆點題啦。OK，就係一嚟咧就講清楚你要講咩啦。OK，唔好拖啦，即刻就講關於沉默啊咁樣，學識咗啲咩啊咁樣。好，跟住再落咧就係去加入你嘅描寫啦、情感啦。OK，描寫情感咁從由舊地都可以 apply 到落去啦。係啦，舉個例子就係即係你形容下你嘅故居啊咁樣係咩色㗎？即係綠色啊啲草原，跟住啲屋咧就平房嚟嘅，跟住咧月亮就掛喺度好靚嘅，跟住又有河流等等，咁咧就滲入你啲描寫落去啦。跟住咧就回憶，OK，跟住又有情感啦，當然咁咧描寫同埋情感都好緊要啦。但係咧呢個位咧就係將呢個嘅 storyline 描寫咧記敘咧就扣咗落描寫同埋情感入面嘅。咁咧佢哋係融為一體咁帶出嚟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做法啦。OK，咁都好建議咁做嘅，就係一邊記敘，跟住有時就彈個描寫出嚟，有時就講情感，總之撈埋一齊，唔好將佢劏開一嚿嚿咁樣去做，係啦，因為咁樣咧就會唔連貫啊成件事。OK，咁啊結尾一段啦，就總結下個故事啦，跟住深化主題啦。OK，咁啊譬如解開心結嘅呢個問題啦，咁你就講最後發生咗咩事，跟住明白咗啲道理就解開咗心結啦。係啦，咁啊多啲去探討嗰個道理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樣結構咧個設計咧其實咧係要跟翻個題目要求，係啦，跟翻個題目要求，確保咧你係層次分明嘅，即係咧要有頭有尾嘅，跟住要慢慢1、2、3順序按部就班咁去做。OK，咁然後再落咧就好簡單同大家分析一條題目。OK，咁樣以人視角去講自己係校服同主人初次嘅相遇啦。譬如講好普通嘅啫，但係咧我同主人咧係不平凡嘅故事咁樣，咁啊係有轉折喺度嘅。咁啊一開始開心嘅，咁啊陪佢學習，跟住咧見證友情嘅時刻汗水，跟住開始嚟到呢度嘅時候咧轉折啦，即係好似啱啱講就唔可以一味咧就咁樣平鋪直敍就咁行，你要咁樣行，跟住咧有啲問題出現啦，跟住再加劇啊個問題，跟住最後咧你就慢慢咁樣去解決翻個問題。OK，咁樣呢度就係開始為之一個轉嘅位。咁樣校服開始磨損啦，跟住成長嘅痕跡咁樣係啦。跟住主人可能去拉屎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你係舊咗啦，所以唔需要你啦。跟住抒發你離別嘅悲傷啦，對主人嘅祝福啦等等。OK，咁樣呢個範例就教咗俾大家。其實咧即係做文章做呢個嘅記描書咧，一定要係 OK，一定要有個問題嘅出現，跟住你要解決翻佢係啦。咁同時都要注意就係以人視角啦。呢題好特別嘅就係校服嘅字術咧，就同人嘅字術唔一樣。你一定要企喺個校服嗰度，但係你好似扮到個人咁樣黑咗咧，就叫做淤青。OK，跟住咧就可能損咗嘅時候咧即係穿咗個窿咧，就話磨爛咗、磨損咗啦咁樣係啦，即係整親啦咁樣，就唔好話黑咗一笪跟住穿咗個窿咁樣，就講整親啦。OK，呢個意思係啦，大家 get 㗎啦。咁就加埋你嘅描寫同情感，咁樣結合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獲得相當不錯嘅分數啦。係啦，咁樣後續咧都會同大家交代咧點樣去慢慢一步一步咁做到呢個位。OK，係啦，咁樣應試嘅技巧去俾大家參考翻啦。咁咧你審題要睇到校服啦，睇到校服呢個字，即係你就唔好寫成即係可能校服就當係
一個嘅唔關事嘅人咁樣，亦唔關事嘅人同個校服嘅互動。但係其實你而家係件校服啊嘛，你係正正就係個主角校服，所以你更加要去以嗰個校服嘅視覺嚟睇所有嘢。OK，要以校服嘅視覺嚟睇所有嘅嘢，係啦。咁喺呢度選材咧，真實合理嘅經歷啦。咁當然唔一定係真嘅，但係你即係唔好作到太假啦咁樣。OK，其實都係好生活化嘅，都係校園例子嚟嘅啫，都係揀翻啲友情故事嘅啫。OK，咁真摯嘅情感就唔好好空洞咁樣亂咁講啦。OK，譬如好似一句話嘅時候咧，你都係要即係好實際、好深刻咁樣去講出嚟，係啦。OK，咁唯有三樣記描書三樣撈埋一齊先可以做到呢件事啊。OK，好啊。咁咧今次咧就同大家嚟到呢度啦，差唔多。咁樣臨落堂之前咧，想同大家咧係即係交個練習俾大家去做一做，就係你做校服嘅自述嘅大綱。一心經過呢件事之後，我先明白一心成為咗我知己呢個大綱，係啦，組織一下佢嘅結構出嚟。譬如第一段點，第二段點，第三段點，你又想帶出啲咩咧？你想帶出咩？描寫下情感啊，跟住你件故事啊，又點樣去表達咧？每一段咧去講大概點樣去做出嚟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交託俾大家嘅任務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完呢集之後咧，對於呢個 exercise 係會有大概嘅認知啦。咁好期待下一次同大家見面啦。係啦，今次嚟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